嗱，呢個係真嘅，呢個都係真嘅夜景嚟嘅。咁嗱，鏡頭一轉就係澳門嗰個嗱，其實係超似啊，同埋真係澳門嗰個好靚啊，又方便。其實去澳門睇巴黎鐵塔仲好啦，都幾開心，又開心又靚。我媽都話好開心咯。咁我就帶咗我媽同埋個工人去澳門啦。咁就我哋搭金巴去，金巴就好平嘅啫。咁就成日係65蚊，我媽就33蚊咁樣。咁之後我哋去到澳門都搭發財車，根本都唔使錢嘅。咁同埋咧，你去澳門咧，個工人咧唔需要簽證，所以就慳好多咯。咁但係我上次去大陸咧，就要自己一手包辦簽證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呢度食下葡國嘢啦嚇。咁嗱呢度咧就係官也街啦咁樣。嗱，呢度食下啲日本嘢咁樣，都照食係。咁好啦，呢個咧就葡撻咁樣啦。個好出名嘅安德烈。嗱呢個咧食魚翅啦。嗱你睇下啲魚翅咧。其實嗱，你望下識喐㗎啲魚翅，好新鮮，成梳㗎，即係唔係線你嗱？依個咧就真係相逢恨晚啦，就係食呢個2餸雙皮奶。嗱，其實佢下邊嗰兜咧係雙皮奶嚟嘅，係好好食嘅雙皮奶。上邊係雙皮奶雪糕，喂簡直 match 到爆，簡直喂咁遲先識得食呢個嘢，好好食啦！即係我後尾我都有諗過，係咪應該要食多幾杯咧？我走嗰時都覺得。咁嗱，之後我哋就去咗巴黎鐵塔，又影下相咁樣啦。嗱，呢個咧其實都好出名個 MGM 㗎啦。嗱，呢個就即係都知啦，肯定係威尼斯啦。咁嗱，成幅畫咁樣嘅喎，咁樣影都幾靚喎，真係好似成幅畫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咧之後咧，我就講下住邊一間酒店啦。咁我哋就住葡京人。咁葡京人咧就係同拉合作嘅，即係嗰隻公仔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好多拉嗰啲公仔係勁影。咁咧我淨喺酒店嗰度咧都，即係啲片多到咧，我都唔知點擺上嚟啊！咁係超多超開心。咁同埋間房又唔係好貴喎，咁我覺得好 OK 咯。咁嗱，食嘢又唔係好，我阿媽都唔係食得多嘢嘅，咁其實都唔係好使錢咁樣。嗱，好開心啊！根本成件事，嗱，呢個就係葡京人咁樣。